喂喂，好，請大家咧安靜坐好，預備好心情，預備好你嘅心靈嚟到去敬拜主。請大家安靜片刻。各位弟兄姊妹午安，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開始我哋今日嘅主日崇拜。會眾請聽神嘅話語。民中的萬族啊，你們要將榮耀能力歸給耶和華，都歸給耶和華，要將耶和華的名所當得的榮耀歸給他。拿供物來進入他的院宇。我哋一齊起立誦讀《使徒信經》認信。預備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的獨生子，因聖靈感孕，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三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請坐。我哋同心嘅嚟到禱告。親愛主，我哋多謝你，你嚟到讓我哋有生命有氣息嘅嚟到你嘅面前，我哋嚟到去敬拜你。主，多謝你，我哋今日係我哋紀念你復活嘅日子。主啊，你為我哋得勝，神啊，讓我哋真係嚟到你嘅面前，我哋向你嚟到去滿心嘅敬拜讚美。主啊，求你嚟到去首先監察我哋嘅心，讓我哋嚟到去知道我哋有冇啲乜嘢係得罪你，唔合你嘅心意。主，求你赦免我哋嘅罪，除去我哋一切心思意念唔合你心意嘅事情。主，我哋求你嚟到去悅納我哋，好讓我哋真係咧所獻上嘅係你喜悅嘅。主，我哋將我哋自己嘅心交託，求主你真係親自嘅嚟到去掌管帶領。
我哋多謝主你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好，咁咧以下係敬拜讚美嘅時間，咁將時間交俾阿鳳。親愛弟兄姊妹平安，好感謝神嘅保守啦，讓我哋仍然有生命氣息喺神嘅家，我哋一齊到去歌頌讚美我哋嘅神。我哋好感謝咧，巴西有咁好嘅天氣啦，仲有好多我哋好中意食嘅水果，呢啲都係造物主所創造出嚟呢啲嘅美好嘅事物啦，俾我哋可以有空氣，俾我哋可以有呼吸。喺羅馬書都講到，自從造天地以來，神嘅永能同埋神性係明明可知嘅。雖然我哋嘅眼係可以睇唔到，但係藉着所造之物，我哋可以曉得，叫人無可推諉。喺背後有一個無窮智慧嘅大能嘅掌權者。我哋都係神嘅所造之物，我哋活着就係要敬拜嚟到去歌頌榮耀我哋嘅獨一嘅真神。依家讓我哋一齊到去起立，讓我哋嚟到去拋開我哋所有嘅纏累憂悶，讓我哋敞開我哋嘅靈，讓我哋因着耶和華到去歡欣，因為因着救我哋嘅上帝嚟到去喜樂。讓我哋用感恩嚟到獻上祭俾我哋天上嘅阿爸父。主啊，我神，我每逢舉目觀看，你手所造一切奇妙大工，看見星宿，又聽到轟轟雷聲，你的大能遍滿了宇宙中，我靈歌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我靈歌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當我哋睇到呢啲所有嘅萬物，我哋不由得心裏感嘆我哋嘅神真係好偉大。當我想到神竟願派他兒子降世捨命，我幾乎不領會。主在十架甘於背我的重擔，流血捨身，為要赦免我罪。我靈歌讚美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我靈歌讚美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感謝我哋慈愛嘅天父，因着佢嘅恩典同埋憐憫，捨下佢獨生愛子耶穌基督，用佢個寶血將我哋喺罪惡同埋死亡嘅權勢當中嚟到救贖，並且賜俾我哋喺地上有永生嘅盼望。我哋何等嘅喜樂嘅等候主嘅再來。當主再來，當主再來，歡呼聲響徹天安，何等喜樂，主接我回天家。我要為何謙卑地崇拜虔誠，並要頌揚神啊，你真偉大。我靈歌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我靈歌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
誰曾應許一生都唔撇下我哋，並且應許日日都嚟到看顧我哋，就係愛我哋嘅恩主。佢應許我哋無論喺任何嘅境況都與我哋同在。我哋每一條頭髮都俾佢一一嚟到去數過，佢應許佢必不撇下我哋。所以我哋無論喺高山低谷，我哋都唔需要去懼怕，因為喺主嘅愛裏邊係冇懼怕。愛嘅完全就將懼怕除去。我哋藉住呢首嘅詩歌嚟對數算我哋過去、現在經歷主嘅恩典。誰曾應許？誰曾應許一生不撇下我？每段窄路，誰陪我去走過？誰還領我於青草恬靜處躺臥？風中因為比海沙更多，誰曾應許？誰曾應許天天看顧着我？晝夜倦遊，連頭髮也數過。誰還以愛驅走心裏懼怕怯懦？那對路途捲動着漩渦，因你是我主，我避難所，我盾牌和詩歌。你是我的高台，我隨時幫助。來吧，用信心扎造和高歌，你永在我心窩。為你有永生江河，除你以外不依靠別個。誰曾應許？誰曾應許天天看顧着我？晝夜倦遊，連頭髮也數過。誰還以愛驅走心裏懼怕怯懦？那句路途捲動着漩渦，因你是我主，我避難所，我盾牌和詩歌。你是我的高台，我隨時幫助。來吧，用信心讚頌和高歌，你永在我心窩。為你有永生江河，除你以外不依靠別個。係嘅主啊，我哋嘅好處都不在你以外，除你以外，我哋不依靠別個，因你係我哋嘅主，因你是我主。我避難所，我盾牌和詩歌。你是我的高台，我隨時幫助。來吧，用信心讚頌和高歌，你永在我心窩。為你有永生江河，除你以外不依靠別個。我究竟算什麼？神你竟這般顧念主啊，多謝你，我哋幾咁渺小，但你仍然喺度眷顧我哋，每時每刻都與我哋同在。因此我哋要用信心讚頌同埋高歌。神啊，你就係我哋嘅避難所。地雖然改變，山雖動搖，我哋都唔會害怕，因為主與我哋同在。神是我哋的避難所。
並且係我哋患難中隨時嘅幫助。神是我們的避難所，患難中隨時幫助，地雖改變，山雖動搖，我們也不害怕。這城市居高者居住的聖所，身在其中，身在其中，這城必不動搖。我們要相信，我們要相信，要知道他是神。神是我們的避難所，患難中隨時幫助，地雖改變，山雖動搖，我們也不害怕。萬軍之耶和華與我們同在，我們要歡喜，我們要慶祝，他必成就大事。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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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信靠他必得勝。我哋因神嘅救恩，我哋歡喜快樂，因為信靠神嘅係唔會羞愧，信靠佢嘅係必得勝。神是我們的避難所，患難中隨時幫助，地雖改變，山雖動搖，我們也不害怕。這城是居高者居住的聖所，身在其中，身在其中，這城必不動搖。我們要相信，我們要相信，要知道他是神。萬軍之耶和華與我們同在，我們要歡喜，我們要慶祝，他必成就大事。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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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信靠他必得勝。我們要歡喜，我們要慶祝，他必成就大事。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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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信靠他必得勝。阿們，哈利路亞！我哋信靠主必得勝，願榮耀歸主。大家請坐。以下係讀經嘅時間。咁咧，今日正道嘅經文係詩篇46篇。咁咧，請大家係誦讀雙節。咁咧係我讀單節。咁咧係我先讀。神是我們的避難所，是我們的力量，是我們在患難中隨時的幫助。其中的水雖乒乓翻騰，山雖因海漲而戰抖，我們也不害怕。神在其中，城必不動搖。到天一亮，神必幫助這城。萬軍之耶和華與我們同在，雅各的神是我們的避難所。
他止息刀兵，直到地極。他折弓斷槍，把戰車焚燒在火中。我哋一齊誦讀11節。萬軍之耶和華與我們同在，雅各的神是我們的避難所。好，咁以下係正道嘅時間。今日咧係善強牧師為我哋正道。講題係神是我們的避難所，不須懼怕。將時間交俾善強牧師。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我正道之前，我哋先低頭做個禱告。好感謝主，你再一次俾我哋可以各弟兄姊妹喺你嘅殿中可以聽你嘅話語，讓你嘅話語感動我哋、教訓我哋、督責我哋，亦都可以安慰我哋。主啊，我哋都知道信靠你就必得勝，我哋知道你係我哋嘅避難所，讓我哋從你嘅話語之中可以學到點樣可以去信靠主你。主啊，求主你都帶領我哋以下嘅時間，讓我哋每個人打開我哋嘅心，讓主耶穌基督進入我哋嘅心入邊，影響我哋嘅生命。求主你聆聽我哋不配嘅禱告，靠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好，我哋今日嘅正題係神是我哋避難所。神是我哋嘅避難所，我哋必不懼怕。咩係避難所咧？有冇可以人講咩或者避難所啊？我哋啲年紀咧，唔係走難嘅年紀，好似我媽嘅年紀都走難。哇！日本仔嚟嘅避難所啊，走入去啲防空洞啊，呢咁嘅地方。我哋而家好平安，係嘛？我哋好幸福。我屋企有個安樂窩，有我哋嘅家庭，好少有咩避難所，係嘛？除非我哋現今有好多問咩問題啊？來來去去嗰幾樣啦，金錢上面嘅問題啦，避難所就要俾人追債，咁咪匿埋嘅避難所啦，係咪？咁啊，俾人有啲咩避難所？我哋健康上面嘅問題啦，好似呢排咁樣，隻腳成日痛啊，咁樣，哇死啦！點解咁痛嘅？點解？腦咪痛啦，係嘛？好簡單啫嘛，係嘛？咁咧，我哋今日睇咧就係點樣神會俾我哋人咧？點樣我哋唔需要懼怕？我哋唔需要驚面對我哋嘅危難，我哋點樣可以懼怕？但係你話詩篇46篇唔係應該讀福音書咩？耶穌教我哋不要憂慮啊嘛，係咪啊？有冇人記唔記得耶穌向邊度講過啊？向福音書入邊講啊，不要俾我成日考你哋聖經啊！耶穌教我哋點樣啊？不要為明天憂慮，係咪啊？佢話我哋乜嘢啊？今日嘅難處，今日當就夠啦。即係話今日你爭人哋10蚊咧，你還咗10蚊就 OK 噶啦。借咗人哋100萬咧，聽日先算啦咁樣。就嗌你瞓覺嗰陣時瞓得好好地，唔好去諗。你話好奇怪咁嘅諗法，但係唔係啊？如果你諗真啲，如果你真係去咁樣做嘅話咧，你會好舒服。因為如果你調翻轉頭第二個極端，你成日諗住嗰啲無謂嘅擔心嘅嘢咧，你就會變咗一個好憂鬱嘅人，會變咗一個精神有問題嘅人。擔心過慮，擔心長期擔心呢個變憂鬱症。今日我哋教下用舊約嚟教下你點樣唔需要懼怕，點樣唔需要擔憂。舊約詩篇第46篇，我聽講咧，你哋啱啱查經查完整本詩篇150篇詩篇，哇！感謝主，大家應該對詩篇滾瓜爛熟噶啦，應該。
咁咧，今日我哋講緊呢個詩篇第46篇。46篇咧，唔係一個詩篇好即係唔係好出名嘅詩篇咁啦，唔係嗰啲咩啊不會缺乏啊，神係我牧者啊嗰啲咁嘅23篇啊、100篇啊嗰啲咁，唔係咁。46篇少啲人，但係都有兩句金句，陣間我哋會提到。咁詩篇46篇係乜嘢啊？係神為其民啊！其民呢個民字咧，其實咧就有少少過分咗少少，好似話淨係講以色列人咁樣，但係唔係為咗我哋個個做避難所之用。呢個詩篇入邊係講呢樣嘢。大家啱啱查完經詩篇係乜嘢嚟？其實係咩文體啊？雜文、散文 ？No， 詩篇係咩嚟嘅？係詩歌嚟嘅，係唱出嚟嘅，好似我哋先頭咁唱出嚟嘅。先頭最後一首歌已經係咪神是我的避難？基本上就係用咗詩篇第46篇嗰啲入邊啲金句唱出嚟，用詩歌。以前詩篇都係咁唱出嚟嘅嚇。咁咧入邊有譬如我們神是我的避難，要我俾我哋力量啊咁樣，呢啲我都聽過啊。你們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呢啲都係兩句金句嚟，大家都知道啦。OK， 咁陣間我哋會講下呢啲咩金句咧？究竟咁咧？其實咧跳咗一格啊，唔見咗嗰個嘅。我分錯咗 ，OK， 應該係最後呢一格。其實呢個詩篇入邊咧，佢係乜嘢啊？原文咧有呢一句開始，係可拉後裔的詩歌，交與伶長調用女音咁樣嘅喎。話直頭講埋俾你聽，係攞嚟唱，要女音唱，因為要交俾伶長，伶長知道係咩嚟㗎？伶長就係嗰啲用樂器嗰啲樂手啊，伶長啊，或者帶領唱詩歌嗰啲人，有時譬如上行之詩就係去咁啊，啲人去行緊去耶路撒冷嗰陣時唱嗰啲歌，咁冇人或者都會有嘅咁啊樂器。總之伶長咧係嗰個詩班啦嚇，可以咁講，係詩班帶領唱歌嗰個，用女音唱，調用女音，我記得有係嘛？呢全部都係。其實如果讀原文係有呢一句説話喺度嘅。嗱，呢個詩篇入邊咧，其實可以總括嚟講咧，有3個段落嘅，可以分去三個段落。咁咧1至3節啊，4至7節同埋8至11節。其實呢篇詩篇係我靈修嗰陣時，同埋聽過有好多其他牧師或者正道，所以今日我認為好值得大家一齊去睇嘅，所以今日我用呢個嚟做正道嘅題目。呢度分開三個部落喎，可以咁講。咁咧可以睇到紅色字嗰度寫住細拉，有冇人知道咩細拉啊？細拉希伯來文 Sela 點解咧？邊個讀音我知㗎啦。Sela 即係一個休止符啊！我係五音不全，我唔識音樂㗎。有時你唱下啲詩班，大家都知道啦。或者咬下牙頭，知道咩為之休止符？我唔知㗎。其實講唔論休止符，一唱都咁晒，要停一下，然後先繼續再唱咁樣。呢個休止符細拉就咁樣，唔係有好多時就係你問咩無端端有個字細拉係咩嚟㗎？係咪揾細力拉嘢啊？咁啊唔係啊，細拉即係咁停一停咁解。OK， 咁咧呢個停一停其實咧就係一個將呢整個詩篇咧係分開3個段落啊。咁先頭主席已經同我哋讀過啦，咁我唔重讀啦。呢度其實我搞錯咗個序，應該係呢一度先開始。嗱，咁第一段咧係1至3段喎。咁我哋嘗試再仔細啲睇下啦。神是我的避難所，是我們的力量，是我們的患難中隨時的幫助。哇！呢個都好好一句金句啦。神係我哋避難所，好易明白啦。神有啲乜嘢我哋搞唔掂，好似細路仔驚咗有啲乜嘢就點啊？即刻走翻去父母嘅懷抱嗰度啦，啱唔啱啊？神嘅避難所可以咁樣解，同埋係乜嘢啊？係我哋嘅隨時嘅幫助。咩為之隨時嘅幫助？呢個隨時幫助咧，其實喺原文係乜嘢啊？其實原文可以解，即係話乜嘢啊？佢企喺度，
佢企喺度冇嘢做，乜都唔做，淨係等住嚟幫助你，厲唔厲害啊？可以去解到咁嘅意思。你話神對我哋嘅心係幾咁重要？佢係咪乜都唔做？當然佢唔係乜都唔做啦。但係佢呢度嘅意思即係話係可以好留心我哋每一個小小嘅舉動。我哋需要咩幫助都即刻去幫助到我哋咁解。有冇人會咁樣去做啊？大家有冇諗過邊啲人會咁樣去做啊？邊個係媽媽就知道啦，係咪啊？邊個係做媽媽做過媽媽知道啦。或者你照顧咗啲細路仔啊、BB 仔啊，你就知道啊，係咪啊？個 BB 仔喐一下，佢反轉身一下，好似貓仔咩咁一下咧，咁你就即刻有咩事啊？有咩事即刻就衝去睇啦，係咪啊？神對我哋喺呢度講下隨時嘅幫助就咁解。你話牧師你講嘢啊，我成日都祈禱，唔係咁樣嘅喎，祈禱神都唔理我嘅，係咪啊？講真啦，係咪咁啊？係啊，會啊。咁咧點解唔係隨時嘅幫助啊？咁睇下你幾點祈禱啦。仲有一個最重要嘅就係你睇你與神嘅關係係點樣啊？係咪你需要嗰陣時先去揾佢啊？中國人有句説話叫咩啊？臨急啊肚，我哋叫臨急啊抱耶穌腳啊嚇！哎呀，我病啊，有個陰影啊，咁啊嗱嗱聲去祈禱。哎呀，我有啲嘢搞唔掂啊！我屋企同我老婆拗交啊，咁啊嗱嗱聲去祈禱係嘛？我老公話同我離婚啊，嗱嗱聲去祈禱。我個仔唔肯返教會，嗱嗱聲去祈禱。你之前有冇做過嘢啊？當嗰某個事情出現嗰陣時，嗰個難處出現嗰陣時，之前你有冇做過啲預備防禦出現呢個難題？好似我啲細女成日都鬧我啦，佢話：老豆你呢糖尿又高咗咯，咁啊，我係啊，我祈禱啦，我祈禱等神幫我啲糖尿低啲得唔得？得唔得你估啊？梗係唔得啦！你搏命一邊祈禱，搏命一邊掛住去食朱古力，你點樣可以降低你啲糖分呢？係冇辦法㗎。所以我哋好多時，我哋處事人生處事都係一樣。你到最後關頭先至去求神，神你就捉住呢句説話，神唔係話隨時幫助咩？點解冇隨時幫助嘅咁啊？咁我想問下你同神嘅關係係點樣？神唔係對個個都隨時幫助㗎，神係睇住邊個同我親近，佢就隨時幫助。陣間我哋會講到呢度，你諗下咁好偏心，都係有少少嘅嚇。咁但係咧，好多時係講到最後尾咧，我哋會講到神係乜嘢？神係不嬲想我哋親近佢嘅。問題係你想唔想啫嘛？好，我哋翻返呢度。第二節佢話：我哋呢地嘅動搖啊，哇，搖到去個海心嗰度啊，其中啲水咧就呢度平均。哇！呢兩個字，我特登去查點講點讀啊。咁其實喺原文好鬼難讀噶，雖然即係一個嘅靈魂能咁解啦嚇，翻滾啊咁樣。大家有冇見過？知唔知道Mina 省咧幾年前有個特別多，有一個山冧咗落嚟，砸住下邊有幾個遊艇，殺咗好多人啊！咁啊，砸死咗好多人。佢發生之前3日，我喺嗰度旅遊緊，我亦都搭過嗰啲船去到嗰嚿石冧咗落嚟嗰嚿石下邊嗰度嚟。哇！我好想諗下嗰個山冧落嚟，砸落嗰啲船嗰度係幾咁震撼，係幾咁危險。2008年聖保羅有一次地震，大家知唔知道？
當晚我大約係10點11點鐘到啦，我喺我個辦公室坐喺度仲做緊嘢，夜晚10點11點鐘，因為地震係11點幾開始嘅，係5.2地震，係好罕有嘅，巴西係冇好少地震嘅。當日點解地震？因為係智利啱啱出咗一場大地7.2嘅黎克特制7點幾嘅地震，聖保羅地震5.6，響山道士對開嘅海中心個震源嗰度。我當時我響我個辦公室響3樓，3樓啫，我感覺到啲嘢擺下，哇，我冇飲酒啊，點解喐嚟喐去嘅咁啊？又冇啲巴士過啊，我嗰度冇辦法咁擺嚟擺去，係維持咗差唔多，我都唔知幾耐，唔係幾秒鐘，係維持咗大約有，我估計都有成分鐘都有嘅。後尾我知道係地震啦，因為啲杯開始輕哐啷喺度。跟住咧，我定咗落嚟幾秒鐘之後定咗落嚟，我就驚啦，因為當時我啲仔女好細個，同埋我老婆咧係住響一層樓15樓嘅。哇死咯！會唔會地震會冧咗個樓落嚟㗎？嗱聲打電話俾佢哋，已經瞓晒覺，嘈醒佢哋。我講出點解，即係咁少嘅微嘅地震咧，我已經咁驚。如果你話好似呢度咁樣震到啲水，震到連去到海嘅中心嗰度喎，你可想而知。好多時我都成日同大家講咧，讀聖經咧，你要代入去入邊，去個畫面嗰度，去情景嗰度。你要諗下，震到去到海心嗰度係幾咁厲害？但係神話咩？佢話咁大問題你都唔需要驚，你都唔需要驚。OK， 好簡單明白呢3句呢3節聖經係咪？好啦，跟住第六我哋睇第2段咯。第2段咧就係4至7節。第4節佢話，跟住劈頭第一句，有一條河，這河的分界使神的城喜歡喜，這城就是至高者居住的聖所。我想請問大家解釋一下俾我點解呢句？邊條河啊？咪忽然間無端端咁樣，廣東人講有句説話咩啊？咁無厘頭嘅，突然間講緊啲咩震咩？突然間有條河出嚟啊！條河分嗰條分叉路嗰度，嗰條河分叉咧，就使神嘅城歡喜。咩城啊？邊個城啊？香港嘅上海啊？抑或係聖保羅？抑或耶路撒冷啊？咩城啊？同先頭嗰段有啲咩關係？同頭嗰3節有咩關係？再讀落去喎。神在其中，城必不動搖。到天一亮，神必幫助這城。解釋一下，點解要天一亮神就幫助？點解神唔可以夜晚去幫助？點解唔可以晏晝食飯嗰陣時幫助？點解要天亮先去幫助？幫助啲咩？係咪好無厘頭啊？再讀落去，外邦喧嚷，列國動搖，神發聲，地變融化。萬軍之耶和華與我同在，雅各的神與我哋同。雅各的神是我們的避難所。係咪好同先頭？第一，同先頭3節冇咩，好似冇咩拉楞咁，同埋呢啲好都唔係好明。邊個明嘅舉手？唔係好明啊！我哋讀嗰陣時就話呢係一條河啊，咁到天亮啊嘛。好啦，唔好理住啦，再睇落去最後一段。最後一段咧，佢話第8節第11節，佢話你們來耶和華的，你們來看耶和華的作為，看他使地怎樣荒涼。他只息刀兵，直到地極。他折弓斷槍，把戰車焚燒在火中。呢啲講係乜嘢？喺戰爭嘅情景啦，係咪？咁無端端講緊又話地震就唔使驚。第2段跟住係乜嘢啊？有條河，有個城，有條河會令到你會歡喜有安樂咁樣。
跟住又講，而家又講打仗。咁究竟呢篇詩篇又究竟想講咩？之後更加離譜講打仗，跟住佢話：你們要休息，你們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我必在外邦中被尊崇，在遍地上被尊崇。OK， 睇咗落去啦。咁當然聖經嘅入邊嘅説話唔會係無端端係咁樣寫㗎啦。點解咧？大家有冇諗到啊？其實好多時呢個詩人寫呢一詩篇出嚟嗰陣時，佢梗係有一個背景，佢梗係有啲題材，佢梗係有啲感動，佢先會寫呢個詩篇出嚟㗎嘛，係咪啊？好似人哋作曲一樣啫嘛。哎呀，我失戀啦，我作首歌出嚟講我失戀嘅。我好開心啊，我好錫我家庭啊，我作一個歌出嚟講我家庭。呢首歌詩人作出嚟嗰陣時，梗係有啲嘢令佢咁樣寫啲嘢出嚟。好，咁唔賣關子啦，咁咧就係響佢講呢個所有呢啲説話咧，係同以賽亞書第36章入邊好大關聯嘅。OK， 我睇到大家都手上都有聖經啦嚇。咁我哋打開以賽亞書第36章，劈頭以賽亞書第36章咧，睇下大家冇準備啊，要有聖經喺手嘅。以賽亞書第36章佢講咩啊？劈頭第一佢話：希西家王14年，亞述王西拿基立上來攻擊猶太的一切堅固城，將城攻取。亞述王從我唔讀啦，好溜楞啊！嗱，我講古仔咁講俾你哋聽。響希西家14年嗰陣時咧，就亞述王咧帶人去打猶大國，兵臨城下啦，就係咁嘅意思。呢幾段嘅就係咁嘅意思。咁你話牧師無端端你講緊避難所，而家係跳咗你度打仗嘅咁啊？點解我要咁講咧？因為開戶啦，詩篇46篇就係呢個打仗時候嘅背景寫出嚟嘅。咁講古仔要講開始少少啦，唔好講咁多，講得多你哋瞓覺。由以色列王國分裂開始，以色列王國大家都知道，第一個以色列王係邊個啊？個個都會講大衛咁啊，係嘛？掃羅冇錯啦，跟住到邊個啊？跟住大衛跟住咧所羅門之後咧邊個啊？羅波安之後唔考你哋啦。之後所羅門咧就開始走下坡啦，以色列國咧就分裂為兩國，南北兩國。南國咧就係猶大國，北國咧就以色列國。所以而家呢以色列國入邊呢啲人，你可以叫佢猶太人又得，你可以叫佢以色列人又得，因為嗰陣時分裂咗咧，其實都係同埋一種人，但係咧佢哋因為國家唔同，就好似我哋啲中國人咁。點解有啲人同你講話啲唐人啊？點解係唐人啊？因為唐朝。點解你係漢人啊？因為漢朝，明白？所以咧就咁解啦。咁咧呢度以色列國咧，佢分開咗兩國之後咧，北國咧就有以色列國啦嚇。以色列國有幾多個支派㗎？以色列民族一共有幾多支派啊？可以大聲啲講喎，12個支派。邊12個支派啊？唔使講啦，你哋講唔出嚟㗎啦。咁咧就12個支派 ，OK。以色列國有幾多支派？都唔知，10個支派。猶大國有幾多支派？數學啫喎，2個咯，係嘛？好簡單。唔係1個半，我講俾你聽點解唔係1個半，因為你諗住嗰個約瑟嗰2個，其中一個去咗南國，唔係。又有利未個支派，我唔深入講呢啲啦。嗱，約瑟嗰2個支派其實喺北國嗰度嚟嘅。
不過就係呢十個支派啦。嗱，今日我哋唔係講以色列嘅支派，我唔深入講啦。不過就係呢10個支派，南國咧就係猶大同埋別亞敏。別亞敏 Benjamin 啊，猶大 Judah 呢兩個支派，呢兩個支派都係猶大同埋別亞敏咧，都係雅各唔知第4定第5個仔咁樣嘅嚇。上邊呢度以撒蓮啊，同埋馬拿西同埋以法蓮咧，就係兩個半個支派咁解。之後利未支派又去咗南部，所以嗰度講咧，其實係2個半支派嘛。其實利未都唔計佢係一個支派嚟，因為佢冇收到地。OK， 嗱，唔深入去講呢啲啦。嗰陣時咧係分開咗兩個國家，北國以色列國，南國猶大。北國就響撒迦利亞上邊，猶大國咧就係響耶路撒冷下邊。OK， 咁咧當時咧就有一個大國興起，叫做亞述國。亞述國就係去做一個帝國啊嘛。所有征討晒，好似以前我哋蒙古帝國咁樣征討晒好多地方咁樣，就係打去。大家都讀過聖經都知道，首先亡國係邊個啊？以色列亡國先，跟住就到猶大。當時呢度我哋先頭講緊以賽亞書36章呢度咧，兵臨城下嗰陣時，就係當時北國已經亡咗啦，就係得南國希西家第14年。希西家係邊個？希西家係南國其中一個皇帝嚟嘅。呢個係一個大家都知道，北國啲皇帝冇個好嘅，南國啲皇帝咧仲有幾個好嘅。希西家就係其中一個好皇帝。咩為之好皇帝咧？唔係話佢統治個國家好好，係去敬拜神。希西家第一樣一上台，佢第一樣又做咩？佢好年輕嘅皇帝，佢25歲就做皇帝啦。咁咧，佢一上台咧就乜嘢啊？拆晒所有嘅其他神嘅古廟，就全部要啲國民去敬拜耶和華。所以佢係一個好皇帝。聖經入面講咩啊？行耶和華眼中咩啊？係啦，大家都好安慰，大家都讀到啲聖經出嚟啊嘛。希西家到14年嗰陣時咧，亞述國去打佢啦。當然唔夠打啦，因為得2個支派，邊夠亞述國打咧？咁咧打就係其實之前已經打過去噶啦。如果你讀列王記啊，讀歷代志啊，呢啲全部已經講過呢啲故事咧，已經開始唔係第一次去打耶路撒冷咧，已經係第2次去打噶。第一次去打嗰陣時打唔夠打，希西家點解講啊？當時話我俾啲黃金你，我俾進貢俾你。當時俾咗300萬個他連德嘅金子銀子，金子係30個他連德。大家知道他連德點解？他連德大概等於1噸咁解。即係當時第一次打佢咧，係俾咗300噸金銀，30噸金。如果你睇聖經，我知道你哋個個都會睇好熟噶啦，已經我多餘講出嚟嘅啫。咁咧就係大家咧去論咩啊？佢連個聖殿入邊嘅牆嗰啲金都割埋落嚟去俾佢先夠個數。你揾翻列王記下18章、17章、18章、16章啊，同埋歷代志係如果冇記錯應該係32章咁上下啲咁嘅，你可以睇到啲歷史嘅記載。咁呢度以賽亞書36章係咩？人哋打到嚟啦，咁點咧？冇辦法啦，都要硬住頭皮去迎戰。但係打仗之前咧，根本冇得打嘅，係好大班一個大國同一個好細嘅國，等於而家美國走去打是但一個去打巴拉圭咁解，冇得打嘅嚇。嗱，呢幅相咧就係你幅相呢個圖咧就係亞述佢一個將軍就去罵戰啊！呢個叫做將軍叫帕拉帕沙基啊，唔講啲名啦。
佢點罵戰咧？鬧佢哋話：佢話你哋啊，猶太國啊，都冇得打㗎。我先鬧你一輪，我先打殘你咁啊。佢話你哋想靠邊個？你哋想靠埃及？點解佢咁講啊？佢話你哋所依靠嘅埃及係壓傷嘅蘆葦。點解咁講？因為當時埃及咧，亦都係算係有啲軍力嘅。其實咧，希西家俾咗咁多黃金亞述，亞述退咗兵啦。退咗兵咧之後咧，佢仲繼續進貢俾亞述。但係佢話：我唔想再成日都年年進貢啊。咁咧，佢點啊？去拉攏埃及，嗌埃及保護佢啊，得唔得啊？咁樣開始埃及就話：OK，我保護你冇問題。跟住咧，猶大國就唔再去亞述國進貢啦。咁亞述咁繼續又嚟打你咯，就係咁噶啦。咁亞述國咧係大到咧當時係點啊？佢話：我唔嚟打你猶大國，我要侮辱你猶大國。邊個係撐你腰噶？同你撐腰噶？埃及啊嘛，我先去打冧埃及先。如果你讀聖經入邊亦都有講嘅嚇，講係亞述國去先去擊打埃及同埋古實呢兩個帝國，之後先去滅猶大。所以呢個將軍同佢講：你哋靠嗰個埃及啊，已經係壓傷個蘆葦啊！點解咁樣講壓傷個蘆葦啊？係好侮辱嘅，係一句好侮辱嘅説話。其實咩咁侮辱啊？知唔知點解？因為埃及好多蘆葦嘅，即係話我已經將埃及壓傷晒啦，明白？埃及係好多蘆葦喺各國，記唔記得摩西啊？摩西點樣啊？喺條河嗰度漂噶嘛？啲蘆葦生滿晒，好高啊！個公主先喺個蘆葦條河度揾到佢。埃及好多蘆葦嘅，所以佢話壓傷來就係講你嗰個國花、國草啊，定乜嘢啊？你個蘆葦已經等於好似落香港咩？紫荊花係個城市個花嚟啊！你啲紫荊花俾我揼咗兩腳噶啦，已經就係咁解。你靠埃及，埃及已經俾我打冧咗啦。人如果你靠呢個埃及咧，只會刺傷你隻手。佢再講一句侮辱嘅説話，同猶太國講，佢話咩啊？我俾2000匹馬俾你哋啊！我送2000匹馬俾你哋，你都冇人，你都唔夠人去騎。呢啲係全部侮辱嘅説話。仲有乜嘢？佢話我而家嚟攻擊你呢個地嗰陣時，其實知唔知啊？你哋成日信嗰個叫咩啊？耶和華係咪啊？佢話其實可能就係耶和華嗌我嚟打你嘅。好啦，喺呢度我停一停。我哋聽下呢啲説話，好似我哋現今我哋嘅生活咁樣，係嘛？點解我咁講咧？係嘛？好多時啊，耶和華嗌外邦人嚟打我，係咪有時我哋做錯嘢，神會揾外邊啲人嚟教訓我哋咧？好多時我哋唔敬拜神，我哋唔去親近神。我哋唔相信神，係咪好多時神會揾？佢唔係嚟懲罰你啊，佢要教導我哋，佢就揾啲事情去教導我哋。呢啲係咩啊？神唔試探人啊，神會點啊？神會試煉我哋。神就好似講，你話哎呀，我好需要錢啊，乜嘢？就好似度咁啊，我俾2000匹馬你有人騎咩？我今日俾1個 million你識唔識得去管理呢啲咁多嘅錢咧？1個 million對神嚟講有得幾多錢啊？佢俾你可能會害咗你添，啱唔啱啊？所以好多時我哋讀啲聖經嗰陣時，我哋都要反省一下，點解聖經入邊要有呢啲説話寫出嚟嘅咧？就好似約書亞記入邊神點樣教約書亞，佢話
呢個律法書點樣啊？你要晝夜思想，記唔記得呢句金句啊？約書亞記入邊講嘅道，你要晝夜思想呢個律法書啊！我哋有冇晝夜思想聖經入邊嘅説話咧？好，繼續睇落去，呢個將軍未鬧完㗎，仲鬧緊㗎。佢咧繼續鬧啦，鬧咗咧之後咧，佢就話：希西家咧，當然佢自己做皇帝，佢唔會聽人哋侮辱佢啦。佢就派咗3個大臣出去聽佢啲呢個人密鬧啦，就係呢個以利亞敬啊、舍伯那、約亞呢3個大臣出去。好好笑啊！呢度佢話求你用亞蘭語和僕人說話，即係嗰3個大人佢話：喂，你哋唔好用猶大話講啦，你哋用亞蘭文講啊？點解啊？即係譬如美國走嚟打我哋巴西咁啦嚇，嗰啲美國人走嚟打我咧，個將軍走埋嚟咧，佢唔係用英文嚟鬧你，佢用葡文嚟鬧你喎。咁我哋出去咧就揾人出去話：喂，你唔好用葡文鬧啦，用英文鬧啦，起碼我啲平民唔識聽英文噶嘛，佢哋冇咁醜啊！個將軍幾叻，佢用你啲外國文去鬧你啲人，呢啲所有都係講出嚟俾我哋睇啦，乜嘢係幾侮辱嘅説話。嗱，以下嗰句更加侮辱啦。佢話：佢個將軍講，佢話。你估我個王差我嚟係乜嘢啊？除咗去打冧你哋猶太國之外，你估我係咩？我會同你坐埋一齊，吃自己的糞，喝自己的尿。又唔係啊嘛？聖經入邊有呢啲咁嘅説話，麻煩你自己查以賽亞書第36章，原文都係咁樣寫嘅。呢啲係侮辱嘅説話，當然唔係聖經嘅説話啦，係呢個將軍講出嚟嘅説話。但係可以係侮辱到佢呢個程序嘅。嗱，呢度咧，佢繼續鬧落咧，就話佢話：你哋唔好聽猶大亞述，佢話佢呢個將軍嘅就話：你哋唔好聽你個希西家嘅話，你哋啲市民啊，因為佢唔拯救唔到你㗎，只係因為你希西家成日講話：哎呀，我靠耶和華，耶和華未必拯救到你哋㗎。你哋投降啦！你不如投降俾我，你哋就唔需要去食糞飲料，你哋就可以去食咩啊？去食你嘅葡萄樹入邊嘅果子同埋無花果嘅果子，只要你哋肯投降俾我。呢度反映出啲乜嘢啊？呢度反映出係佢話你去投靠人啦，因為投靠神。嗱，呢個就係以賽亞書36章入邊。OK， 鬧咗咁多之後，希西家點樣去應付咧？咁啊，希西家聽到咧就啲猶太人個個都係咁啦，一聽到有啲唔中意嘅説話，撕裂衣服咁樣啊，咁啊拉爛衣服，跟住就去點啊？披麻戴孝咁樣就去揾邊個啊？揾先知啊！佢都唔係揾神，去揾先知。揾先知係邊個啊？就係當時嘅以賽亞。以賽亞佢話：今日我哋嘅危難，我哋嘅責罰啊！聽下希西家佢點講？佢雖然係冇咩用嘅一個皇帝，但係佢係好屬靈。佢話：今日係我哋乜嘢啊？係我哋嘅急難，係我哋嘅責罰。點解佢講係我哋嘅責罰啊？因為我哋唔夠堅強。因為我哋唔夠親近神，凌辱我哋嘅日子啊，就如婦人將要生產嬰孩，卻沒有力量生產。呢啲要問媽咪先知點解。我諗都係好辛苦一件事。而家好簡單啦，生唔到出嚟，我食晒列恩拿開刀啦嚇。以前唔係，以前難產啊，3胞胎啊，4胞胎、10胞胎，點你都要生出嚟嘅。以前啲媽咪，而家啲媽咪幸福多啲嘅係嘛？希西家可以咁樣講，佢要求以賽亞，以賽亞就點啊？以賽亞就去求神。以賽亞嗱，我唔讀出嚟求神啊，但係有幾樣嘢我哋可以學習以賽亞點樣去求神。
佢首先係咩啊？讚耶和華係乜嘢啊？係基路伯面前嘅萬軍嘅耶和華。唯有你一個人，有好多時有少少嘅説話咧，其實都好重要，我哋去明白。唯有你一個就係天下萬國人先可以俾到我哋嘅安全，俾到我哋嘅需要嘅嘢。耶和華，求你側耳聽我聽。大家祈禱嗰陣時有冇咁樣加過呢一句説話？神啊，你側耳聽我講下祈禱。唔習慣咁樣祈禱㗎係咪？神啊，我聽日要1萬蚊交稅，就即刻咁樣講，加多句説話，2句教到你2句説話，加多2句説話，你祈乜到都好啦，你後尾加2句説話，神啊，求你側耳聽我嘅祈禱。另外一句，神啊，依你嘅意思，唔好依我嘅意思。教你哋祈禱加最後呢2句喺後面。係好重要嘅2句説話 ，OK 嚇，好啦，佢就去求神啦，我唔再讀落去啦，唔好嘥咁多時間，大家。之後點啊？神就回應佢，就當日夜晚就派呢度講咧話派天使去，一共殺咗185000嘅亞述軍隊，就為咗耶路撒冷解咗圍啦。第二朝一清早就滿地屍骸。好，呢度就完咗以賽亞書入邊呢個故事解釋。我哋翻去詩篇，你話點解牧師你講咁耐啊？咁樣我要講咗呢個故事出嚟，你先明白詩篇呢度46篇係點解。而家我哋重讀46篇啦。神是我們的避難所，是我們的力量，是我們患難中隨時嘅幫助。諗翻先頭，亞述國圍城，邊個可以幫你啊？埃及、古實佢啲盟友，或者係以色列嘅北國，冇啊，冇人可以幫到你啦。就好似我哋面對我哋生命都係一樣，我哋生活上面有好多難處。有好多時我哋面對好多難處，都係我哋都冇出路，好似冇咩幫助，冇人幫助得到我哋。邊個賜俾我哋力量？回想我好多年前啦，已經10幾20年前啦，我太太有病嗰陣時，邊個幫助到我？當然我啲朋友啊，我啲家人可以幫助。係咪真係有咁深入嘅幫助呢？邊個靠山先係夠勁，可以幫助到我哋？呢度講下，所以地會震動，所有咁我哋都唔需要懼怕。呢啲係咩啊？所有好多天災人禍，我哋都唔需要驚。我以前成日都驚搭飛機，但我講好多次啦，而家我從來未驚過。架飛機點搖點搖都好啦，咁樣都係，我都唔會驚。點解啊？就好似嗰個女人嘅故事咁啊，係嘛？去坐船去英國去紐約見佢個仔，聽過呢個故事未啊？佢話如果沉船嘅話，點解你唔驚嘅？啲人個個好驚啊！條船沉緊，你唔驚嘅？點解女人咁啊？有冇好驚啫？佢話。條船沉咗，我死咗就叫我去見大仔，因為個大仔死咗喺天堂。條船唔沉嘅話，我就去探我細仔喺美國咯。咁啊，兩個結果都係好美好噶。咁啊，好好一個故事啊！我哋苦心問下你做唔做到？再睇落去啦，有一道河，先頭唔知你有冇咁講到咧？先頭。嗰個將軍鬧嗰陣時咧，佢係企響一條以耶路撒冷入城嗰條水道入邊鬧。點解佢要咁樣做啊？因為當時打仗係咩啊？糧草必先要行啊嘛，係咪啊？你要斷糧斷水咧，你就冇辦法再守城噶啦。所以佢話：我企響條河入邊咧。
你哋耶路撒冷冇得救嘅。但係其實呢條河係咪耶路撒冷嗰條河咧？唔係耶路撒冷嗰條河。呢條河係乜嘢啊？我哋唱歌都有得唱啦。耶穌係我哋嘅咩啊？永生嘅江河。記得撒瑪利亞人嗰個井，耶穌同個女人嘅答話嘛？佢話你婚姻失敗，而家第5、第6任老公啦已經，你要日頭最曬嘅時間嚟打水，點解？驚人哋見到你。你唔再需要飲呢啲水啊！你只要跟隨飲我嘅活水咧，你永遠唔渴。大家記得呢個故事嘛？唔記得就翻去睇翻福音書。OK。如果你跟隨神，我哋親近神，我哋同神嘅關係好嘅話，呢條河就可以打通。河就係乜嘢啊？就係神賜俾我哋嘅福分，神賜俾我哋嘅相助，神賜俾我哋嘅溝通，就係呢條河。呢條河唔需要成條河俾晒你噶，所以喺度講咩？呢條河嘅分叉使神嘅城歡喜，一個少少俾到我哋已經好好啦。點解啊？神嘅能力係好大。這城就是至高者居住嘅聖所。呢度講乜嘢啊？呢度講係我哋如果相靠近神，我哋同神嘅關係好嘅話，我哋就喺神嘅天國入邊。呢個就係呢個城咁解。呢個城同埋呢個神嘅居住嘅聖所就係神嘅天國。神在其中，神必不動搖。到天一亮，神必幫助這城。而家大家明白咩為之到天一亮嘛？就係先頭神用天使殺死所有亞述士兵，天一亮就解圍啦。就係呢度咁解。所以當時人唱呢首歌嗰陣時，佢好明白點解係天一亮。我哋唔明白，但係當時嘅人唱歌係好明白。外邦喧嚷，列國動搖，神發聲，地便融化。神一出聲就搞掂啦。神唔使揸住把刀走去殺晒佢哋。邊個睇過啟示錄係點樣啊？神點同啲其他嗰啲魔鬼啊、咩大蛇、咩淫婦啊、咩嗰啲點講啊？兩刃嘅利劍，唔該，兩刃嘅利劍由佢個口出嚟。呢啲就係乜嘢啊？唔係真係發兩支利劍出嚟射死人啊！係神嘅説話，係神嘅説話就已經搞掂啦。就好似創世記入邊咩啊？神要有光就有光。啊！我要嗰啲海分開就分開，我啲陸地伸出嚟就伸出嚟。佢只要講就可以做到咯，唔需要喐㗎。萬軍之耶和華與我們同在，雅各的神是我們的避難所。大家明白到而家咩為之避難所未？你可想而知，當時如果你係耶路撒冷入邊一個居民，亞述大軍壓境，你會點諗啊？讀得武俠小說多係嘛？死無葬身之地啊！真係真㗎，真係啊！如果你睇亞述嗰啲歷史咧，其實神學啊同埋 history 啊，即係讀歷史咧有一科咧就係archaeology 啊，即係亞述國嘅係學亞述國讀亞述國入邊啲細節啲嘢。係一個好冷門嘅，但係你可以選一科。神學入邊有一科叫做 archaeology。亞述係Assyria 咁解，其實係敍利亞人嘅祖先嚟嘅。你可以揀呢一科嚟讀㗎。我都讀過幾樣嘢咧，睇啲泥板入邊咧講緊咩啊？啲人打輸咗之後咧，尤其是越係耐咧咁啊，越係耐打嗰個城咧，佢一入到去屠城啊！你都淨係殺咗你咁簡單啊？如果淨係男就殺，女就奸咁啊，男仔就攞去呢啲細路仔攞去做奴隸，唔係咁簡單嘅。
佢殺你之前挖咗你隻眼出嚟，殺你之前挖你個心，攞你個肝出嚟，喺你面前咬你個肝食。呢啲就係亞述人啊！你可想而知佢哋嘅係幾殘暴嘅一個國家一種人。所以如果你係當時耶路撒冷人，你會唔會驚啊？所以呢個避難所唔係咁簡單嘅。如果你係當時代入去，你係當時耶路撒冷嘅人，第二朝早，哇，死晒喎嗰啲士兵，你真係點啊？哈利路亞係咪啊？會唔會啊？當然唔會啦。我哋都係咁樣啦。危機一個，神邊個嚟㗎？耶穌邊個嚟㗎？祈禱冇時間啦，返教會得閒咪返咯，係嘛？係咪咁樣？我哋好小心我哋嘅行為，我哋好小心我哋點樣去做。對唔住下，有時咧我講下過火啲咁樣，大家包容一下。最後我哋送呢啲説話都係詩篇第46章入邊，我哋再少少嘅時間明白到點解。你們來看耶和華的作為，呢句説話好重要。你們要看耶和華的作為，看他使地怎樣荒涼，就好似點解先頭講話怎樣荒涼啊？因為佢殺晒嗰啲，你諗下185000具屍體啊！大家見過185000具屍體未啊？邊個見過屍體㗎已經啊？我見過好多屍體㗎啦已經。啊，啱啱上個禮拜見過一個啊嘛，已經。我成日都要幫人哋做喪禮啊咁樣，我哋都會見好多屍體，同埋我又好中意睇嘅，咁就唔係睇死咗嗰啲人，係走去大學入邊醫科嗰度睇嗰啲死屍啊，唔係睇死咗個弟兄。你度講佢話，你睇下耶和華幾叻，我一句説話就可以死18萬人。嚇，係咪真係啲天使再嚟揾到刀殺咗佢啊？唔知啊。係咪瘟疫啊？唔知啊。聖經入邊冇講，唔知點死，但係會死。好簡單啫嘛。Covid 死咗幾多人啊？年零啫係嘛？2年都唔夠，應該係最多2年，死幾百萬人。好簡單啫嘛。神講一句説話就可以。所以聖經入邊講係咩啊？殺身體唔滅到你嘅靈魂喺地獄嗰個，你唔需要驚佢。呢度講就咩啊？所以話我哋要睇耶和華嘅作為係點解啊？我哋要睇下神嘅能力係幾大，神嘅作為係幾厲害。我哋仲要去信佢，我哋仲要去親近佢。佢話止息刀兵，直到地極，他折弓斷槍，把戰車焚毀在火中。而家大家都明白點解會有啲死晒18萬人啦。嗰啲士兵嗰啲個個都揸刀槍啲弓箭噶嘛。佢死咗之後，佢會唔會留翻俾敵人啊？唔會啊嘛，梗係點啊？臨走佢攞唔攞得翻咁多走啊？帶唔到咁多走噶嘛。死剩嗰幾十零廿個或者點帶咁多幾萬人嘅弓箭啊？唯一嘅方法係點樣啊？全部整爛去燒咗佢，使唔使啊？以為話啊嗱，你派60-70個人出去打佢哋咧，唔使啊！佢自然自己去搞掂晒，係亞述啲死剩種咧去整爛晒佢自己啲武器，整爛晒自己去啲車。大家明白到嘛？而家明白呢啲句子係點解嘅？你們要休息，有一句好重要嘅説話。你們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我必在外邦中尊崇。咩係指外邦中尊崇？我在遍地上也被尊崇。外邦中尊崇同埋遍地上尊崇係兩個情景。咩情景咧？就係話你唔需要擔心人嘅禍害。外邦係外面人啊嘛，你唔需要擔心人嘅禍害。人嘅禍害我會同你搞掂。遍地上嘅嘢你都要尊崇，點解？呢啲
天災人禍嗰啲咩地震啊、海嘯啊，好似呢排熱到個好似我翻去個公司嗰度，我買咗個嘢量下，我一入到去未開冷氣之前係54度。我公司入到去，開咗冷氣之後要最少個幾鐘頭先可以去翻20零30度咁上下，先至可以坐喺入邊，因為我公司個樓面好低嘅。呢啲就係天災人禍咯。老實講，我嚟咗巴西40幾年，我未試過咁熱嘅。今年真係熱得好厲害。我哋有冇辦法令到呢啲天災人禍消失？冇辦法嘅，係只有神先可以搞掂。所以佢話咩啊？你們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呢句説話點講啊？你唱就唱得好啦。你們要休息，即係話你乜都唔使做，你坐喺度得噶啦。要知道我是神，係咪咁解咧？原文休息呢個字咧，其實唔係解休息。原文休息呢個字咧，係解乜嘢啊？係解你放心。如果你睇葡文咧，係 relaxa relax， 等我做啊！你做唔到，等我做。你做唔嚟，等我做。你將呢件事放低。原文學嘢可以講放低。你放低，你唔需要咁緊張。你緊張亦都冇辦法解決。就好似先頭圍城咗啦，圍一城你有啲咩解決啊？如果唔係神出手，你死梗啊！好似我哋面對好多難題嗰陣時，人哋侮辱我，好似先頭個將軍咁侮辱我哋，咁啊點啊？你有啲乜嘢可以解決啊？除咗神之外，你冇第二個出路。所以我哋需要做乜嘢啊？唔係真係乜都唔使做，翹埋雙手休息。係到呢個我哋人冇出路嗰陣時，我哋就求神。但係咪每一次到難題，我哋就去求神？冇出路啦，我去求神啦咁。我哋要留意下我哋自己對神嘅關係。我哋要留意下我哋自己。有冇真係去跟隨神、親近神？有冇日日同佢祈禱傾偈？有冇日日真係去睇聖經，明白神俾我哋嘅旨意？神嘅旨意、神嘅想法，全部喺晒呢本書入邊。問題係你肯唔肯去接受？好，最後一句，呢句你哋都知道噶啦。看啊，我在門外敲門，若有聽見我聲音的，就開門。我要進到他那裏去，我與他與我一同坐席。呢個就係乜嘢啊？耶穌響門外敲門。上幾次唔記得咗邊次啦，我解釋過，唔係攞嚟傳福音啊。耶穌響外面敲門係乜嘢啊？耶穌響外面敲門，而家就耶穌喺外面敲緊門。嗌緊我哋呢班所謂信咗佢嘅基督徒，你開門俾我。點解啊？因為我哋抌咗耶穌喺門外面，我哋經常冇當耶穌，冇開門俾耶穌入嚟我哋心入邊。啟示錄入邊第3章呢度唔係攞嚟傳福音嘅。啟示錄第3章呢度耶穌敲門係話俾我哋聽，我哋信咗道，我哋信咗接受咗耶穌救恩，我哋係咪真係去跟隨咗佢？我哋係咪真係每一天都開咗道門俾耶穌入嚟我心入邊，讓我哋可以跟隨佢嘅意思去做過我哋嘅一生呢？好，我哋低頭再個禱告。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天都面對呢個世上邊好多艱難嘅事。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天都係面對我哋生命上面好多嘅挑戰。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天都係好需要神你嘅幫助。我哋亦都知道，我哋每一天除咗我哋嘅懶惰，
我哋成日都係有藉口話我哋冇時間去親近你，我哋冇時間去讀聖經，我哋冇時間去繼續為你更多嘅禱告，為別人禱告，為自己禱告。但係每當到難處嘅時候，我哋就要追問神，你嘅幫助喺邊？主啊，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個罪人接受咗你無價嘅清洗咗我哋嘅罪嘅寶血之後，我哋都係不斷咁樣去犯罪，我哋係不斷咁樣去唔聽你嘅說話，我哋冇好好咁去跟從你。主啊，我哋知道我哋都係一個罪人，就算好似保羅都係一樣同我哋咁講，我哋唔願做嘅嘢，我哋偏偏去做；我哋需要做嘅嘢，我哋就偏偏唔去做。主啊，我哋啲橫梗嘅人，求主你嘅話語就好似兩刃嘅利劍咁樣刺落我哋嘅心，讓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可以慢慢咁去依求，去成聖。主啊，你講我係聖潔嘅，跟隨我嘅人都要聖潔。我哋好想聖潔，但係好多時我哋嘅心係做唔到。主啊，求主你都幫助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讓我哋喺禱告嘅之間，讓我哋喺教會當中可以彼此鼓勵，可以彼此慰勉，讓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慢慢去聖潔起嚟。我哋知道我哋永遠都冇辦法做到100分。主啊，求主你都可以讓我哋每加1分都係我哋人生嘅積分嚟，讓我哋見主面嗰日，我哋可以攞呢個成績表俾你睇，我哋係合格嘅。主啊，求主你都聆聽我哋呢啲不配嘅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多謝善強牧師藉着今日嘅信息對我哋嘅教導同埋督責，即係願我哋可以忘記背後，重新喺神嘅面前度立志嚟到去開我哋嘅心門，俾主耶穌嚟到去入席坐席喺我哋嘅人生嘅最重要嘅首位，讓我哋嚟到去更深嘅嚟到渴慕恩主，讓主嚟到去引導我哋，保守我哋。以下我哋一首陪我走過春夏秋冬，回應今日嘅信息，邀請大家一齊到去站立，我哋一齊到去回應。求主張開我哋嘅眼睛，俾我哋睇到主嘅恩手一直喺我哋嘅當中冇離開過。歷經風浪人生中，更清楚你在保守，在過去和永遠，仍是信靠你恩手。渡過歲月成長中，更加深是無恩主，是你慰藉憐憫我，主耶穌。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來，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恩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你懷抱。無論過去、現在、將來都好，主啊，你嘅恩手，我哋堅信一直都與我哋同在，保守我哋歷經風浪人生中。
歷經風浪人生中，更清楚你在保守，在過去和永遠，仍是信靠你恩手，渡過歲月成長中，更加深是無人主，是你慰藉憐憫我，主耶穌。你說始終會伴我走到春雨下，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恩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你說始終會伴我走冬春雨夏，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恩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你永不捨棄我，你永不捨棄我，永遠與我一起。深宵清早，你亦陪我過。過去今天如何，有你恩典教我，這一切也多着神誇我。你永不捨棄我，永遠與我一起。深宵清早，你亦陪我過。過去今天如何，有你恩典教導，這一切也靠着神誇我。你說你說始終會伴我走冬春雨夏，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恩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信靠恩主，信靠恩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阿們，主嘅恩手一直都與我哋同在，無論經幾多嘅變幻，主啊，你都與我哋同在。求你真係嚟到去堅固我哋嘅心，讓我哋到去每日都嚟到去緊靠主，讓我哋經歷主更多嘅恩典。哈利路亞，讚美主，大家一齊坐。好，我哋感謝主嘅話語。咁咧，以下係奉獻嘅時間。咁咧就奉獻係基督徒嘅本分，向神回應佢嘅愛。我哋當中如果有未認識神嘅你哋係可以唔需要奉獻，只係觀禮可以。咁咧就請司事。
我哋一齊為到獻金祈禱。親愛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能夠喺你裏面滿有豐盛嘅恩典，多謝你俾我哋有健康、有能力嚟到工作，以至到我哋可以即係有收入，我哋可以嚟到去生活。主，我哋呢啲一切豐盛嘅恩典都係從你而嚟。我哋今日咧獻上些微嘅金錢，求你親自嘅悅納，求你俾教會嘅長執同工能夠係有智慧嚟到去使用呢啲嘅金錢喺你嘅家同埋你嘅聖工嘅上面。我哋感謝主，我哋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阿門。好，咁咧以下家事報告，咁咧就我哋當中今日有冇新朋友啊？因為頭先就見到有嘅，而家坐喺度就唔見到。阿少燕，你話有係咩？我見你岌咗岌頭，冇嘢冇嘢，係咁。但係咧就其實咧，我哋都雖然咧在座咁多位都係我哋熟悉嘅，唔係第一次翻嚟嘅，但係咧我哋都好開心今日見到阿世常姐，我哋即係好開心，因為咧知道佢其實咧即係佢嘅工作係好忙碌而且好攰嘅，能夠抽時間翻嚟，我哋咧珍惜呢啲嘅時間，我哋彼此嘅嚟到相交。咁咧就第二咧就係南美華人基督神學院咧會喺呢個3月15號下晝4點喺聖保羅基督長老教會咧係舉行第25屆畢業典禮，咁咧係邀請大家出席觀禮嘅，請大家留意。咁第三咧就下主日咧係開始呢一個嘅主日學，咁咧係會係呢一個初信栽培員嘅師資訓練。咁咧其實咧即係大家傳咗好多福音，其實咧呢個跟進同埋咧去繼續栽培呢啲嘅信咗主嘅人咧係好重要嘅。咁咧請弟兄姊妹咧下星期係即係留意，咁咧崇拜後咧就出席呢一個主日學。咁第四咧就我哋亦都會將會有一個嘅戶外崇拜，咁咧係最後咧係喺呢個4月6號咧係即係訂到一個場地嘅。咁呢個場地咧其實係好好嘅，係可以嚟到容納我哋咧係即係去到嗰度咧係聚會，而且咧亦都係有康樂設施嘅。咁所以咧就請大家留意即係呢個即係時間嚟到去參加啦，同埋咧其實係可以嚟到邀請新朋友嚟嘅嚇，因為係即係都有康樂設施係可以即係崇拜之後去玩嘅。咁所以咧大家留意，咁呢啲咧都詳情都會稍後公佈。咁下週嘅崇拜嘅侍奉人員講員咧係於陳素華傳道，領會咧係邱萬芳姊妹，領詩係黃少燕姊妹。咁司事係殷志成弟兄，PowerPoint 嘅係阿喬啦，同埋影音都係阿毅啦。好，咁咧就大家都留意啦。咁呢個都係我哋一直嗰個小組嘅聚會時間，咁有線上同埋係有實體嘅。咁大家按住時間出席啦，同埋其實亦都可以邀請朋友去參與。好，咁咧就本週嘅金句係詩篇46篇第1節，我哋一齊重讀2次，預備起。神是我們的避難所，是我們的力量，是我們在患難中隨時的幫助。神是我們的避難所，是我們的力量，是我們在患難中隨時的幫助。詩篇46篇1節。好，咁公禱，我哋咧就都嚟到為到嚟緊呢個星期一3月10號，咁咧教會係會開呢一個委員會去商討事工嘅，咁請大家禱告紀念。
第二咧就係為到我哋而家星期四晚嘅成人嘅小組係喺線上嘅，咁咧我哋都即係要即係都禱告紀念佢哋啦。咁咧求神咧藉住喺小組裏邊學習神嘅話語嚟到去堅固佢哋嘅喺主裏邊嘅即係信心，盼望佢哋咧能夠喺真道上面咧去站立得穩嚇。咁咧亦都為到呢一個4月6號嘅戶外崇拜嘅安排去祈禱啦。咁我哋一齊嘅嚟到禱告。主啊，我哋嚟到去即係禱告，我哋獻上感謝讚美。主真係多謝你係帶領我哋主我哋嚟到恩約呢一個即係我哋喺列伯打字呢個地方咧，係一個好多時我哋都會遇到好多中國人嘅地方，亦都我哋身邊有好多嘅朋友，佢哋都係未信主。主啊，嚟到呢個地方能夠可以方便到好多人返教會嘅時候，求你係保守我哋呢一個傳福音嘅心。主，我哋嚟緊4月6號呢一個嘅戶外崇拜，我哋交託俾你。主，我哋多謝你係為我哋係預備好呢個場地。我哋即係之後咧，我哋有好多嘅細節要安排嘅。神啊，求你係保守，亦都真係讓到我哋弟兄姊妹嚟到藉住呢個機會嚟到邀請新朋友嚟到去參加。主，我哋求你係即係將新朋友帶到嚟即係當中，我哋一齊嘅嚟到去讓到你嘅話語你嘅真實，你嘅愛係臨到喺當中，讓到呢一次嘅戶外崇拜，亦都係一個傳福音嘅機會，讓到我哋亦都去到真係一個即係比較可能係戶外一個地方咧，俾我哋能夠係一個唔同嘅環境，我哋同樣嘅敬拜你，我哋亦都即係喺當中，亦都喺呢一個星期日嘅裏面，我哋亦都係休息，我哋可以咧係透過喺當中一啲嘅康樂設施，俾大家咧能夠係舒展。主，我哋都交託俾你。主，我哋都為到喺嚟緊星期一嘅委員會，我哋交託俾你，求神你喺當中嚟親自去引導呢一個會議，亦都真係賜俾我哋每一位嘅會員委員係能夠有從你而嚟嘅屬天智慧。主，讓到佢哋所商討嘅一切都係有主你嘅帶領喺當中，讓到眾委員能夠係同心合意嘅尋求主你嘅旨意，係你喺我哋恩約教會嘅旨意，你俾我哋嘅異象。神啊，求你真係喺當中嚟到顯明。神，我哋亦都為到喺星期四晚嘅成人小組，我哋交託俾你。主，因為咧亦都知道即係我哋嘅組員，其實佢哋咧係好有心嚟到去尋求你，學習你嘅話語。但係我哋亦都知道好多時候佢哋都會每年咧都會返中國即係返到去嘅時候，有時我哋真係知道喺當中嘅環境嗰個嘅屬靈嘅氣氛同埋咧可能佢身邊嘅人都會係影響佢哋成為佢哋喺信仰上嘅衝擊。神啊，我哋求你係保守。主，當佢哋咧返完中國再返出嚟嘅時候，佢哋真係咧仍然繼續嘅係願意喺當中你嘅話語嘅當中繼續嘅成長，以至到喺你嘅話語裏邊咧係真係能夠去扎根，以至到佢哋真係能夠喺你嘅真道上邊去站立得穩，係唔會咧即係因着即係喺嗰個即係返咗去中國嗰個環境咧嚟到去被動搖。神啊，我懇求你親自嘅幫助佢哋，俾佢哋真係能夠咧不斷嘅成長。我哋交託仰望俾你，我哋多謝主，我哋禱告交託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好，咁以下時間請趙善強牧師為我哋祝福。
請各會眾起立，接受神嘅祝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豐盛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與我哋眾人同在，直到永永遠遠。阿們。請坐。